你中意聽音樂啊？我嚟啊！我叫阿樂啊。喂，嗨，你平時都係咁樣跳舞㗎？係啊，你要唔要學下？好啊，嚟一齊咯！啊，好嘅啦。好啊！哦，個表情都係做埋。啊，你冇表情咪唔啱音樂咯。好。係啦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啫。喂，咁簡單嘅，平時都係咁玩嘅自己堂。簡簡單單跳咗啦。啊，你好攰啊！喂，你平時都係咁樣跳啊，跳得咁好玩嘅？梗係啦，日日都跳㗎，幾好玩啊！喂，不如我哋揾咪約埋一齊跳咯。好啊，你得閒就一齊跳咯，我日日都得閒，你要揾我揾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根據殘疾人士24條，阿樂可以享有正常人一樣嘅教育，從而發揮佢自己嘅才華同埋結識到朋友。平時都係咁樣跳啊？係啊，同朋友跳好開心啊！我哋可以一齊跳啊！喂，好喎，不如揾個時間咧，就埋一齊跳。係好啊！你開心啲，唔好咁頹咩？啊，每日最後跳，咁樣唔辦嘅。OK，好開心嘅，一齊跳一齊跳。好。跳舞好開心啊！好啊好啊。你表現到你就算係，你都有技